仲有一位我哋嘅卧底女王，請大家望住上面，我哋由 CIB 行動組嘅天師保護住卧底女王佘詩曼進場。一個非常之特別嘅進場嘅儀式，有何廣沛、李家俊、袁振業、黃毅俊嘅葉文偉啊！要影張相先嚇，好，江美儀嗰邊咧就哇，影張相先，影張相先，係。阿 fans 影張相先，望住都影張相先係，唔好玩住影張相先係。點解要派 fans 咧？成有冇機會贏阿江美儀咧？係點解可以贏到江美儀咧？派咗出嚟。我唔知佢哋派邊個。我哋其實點樣都贏嘅，因為隔離原來連隻橋都唔識。係啦。好，影張相先，阿江美儀小姐係。但係 fans 嘅手咧仍然係向前伸出。哇！另外咧就男女之混雙失速，操練同埋用力打第一個。好，其他人唔好幫手住。好，使出絕招，遠位格雙手收出來，係啦。好啦，暫時打和第一個回合。阿邊收埋咗喎，收埋咗你可以搶㗎。但係唔好話唔好搶，記住個重心唔好向前喎嚇。好，阿張有冇 fans 舉高啲牌？係。哇，犀利啊！好人，俾翻過去。影張相先，師弟後邊。好啦，嗱，而家我哋開慢動作，哇！好嘢，係經驗經常喺度之下打和 ，OK。咁啊，大家得到嘅獎品咧就係聽晚開始9點半睇《使徒行者》。